呢度入去細佬嘉里酒店。喺嘉里啊？係。推開門入去，電梯上，跟住上咗電梯之後一路行，你會見到左邊有間剪頭髮嘅，一路行啦。其實呢，好耐以前呢，你哋都嚟過啦，不過喺 food court 呢度食過嘢咯，同埋出邊玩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咁咪一路行啦，電梯上兩層其實有 lift 㗎，不過我哋電梯上去啦，上去3樓嗰個，又再上多一層就係㗎啦。Bitway Cafe， 好，上咗嚟之後，呢間前面呢度就係我哋今日要食嘅自助餐，睇下咩台先。好，唔該晒，係好唔該，呢個靚位。好，今日又過咗嚟嘉里酒店食中午嘅 buffet，飲翻杯咖啡先。今日坐嘅呢個位好靚啊！呢張大台窗口，無地海景。而家上早啊，冇咩人。仔餅，上次呢食唔到水果，今日好快脆。呢個收得仲比較快嘅。今次要食下呢個肉大扒，麻煩你，我要一塊好薄嘅。唔該師傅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自家製叉燒。呢個燒臘骨，炒河冷菜肉碎炒飯，豬頸肉炆魚頭，呢邊食粥，有鴨胸，試下先。呢邊食印度嘢，食麵嘅，攞個湯，點心，中湯赤小豆粉角同埋甘筍忌廉湯。夜晚先至有雞湯、燉湯。個乖仔嚟咗啦！我哋試下呢個海鮮豆腐石鍋。我自己嗌啊！唔係啊，你影相嘛？影完先。唔係啊，我冇影你個樣㗎，影啲嘢食咋。師傅怕醜啊，我唔會影佢個樣。跟住呢度執，冇
樣一啲。菜又一啲，豆腐一啲，跟住加個湯，喳喳聲完成。哦，thank you，唔該師傅。係。仲炸緊啊！炸咗好耐啦。